有一次，所以當佢哋咧受到迫害嘅時候，喺羅馬政府即係嗰種毆打、鞭打，咁當時咧，保羅同西拉其實都係受咗好多嗰啲地獄之苦。喺當時大夜間，佢聽到佢哋兩個喺度唱詩讚美神嘅時候，神喺嗰個時候，整個監牢咧大地震，獄卒突然間醒起，見到呢個場面，所有嘅嗰啲嘅監門都開咗，佢以為所有嘅嗰啲囚犯都走咗咧，佢隨即嘅就攞刀想自盡嘅時候，保羅就叫住佢大聲嘅，你唔好傷害自己，因為我哋仍然喺嗰個監獄裏邊。咁當時嗰個嘅獄卒安靜落嚟，然後咧四周觀察，正如保羅所講。但係佢深知道咧，佢條命嗰個性命係保羅救佢，所以當其時咧挑進咧嗰個嘅保羅所在嘅嗰個嘅監獄裏邊，然後就俯伏喺保羅面前，先生，我哋要做啲乜嘢我哋才能夠得救咧？跟住保羅就同佢傳講耶穌基督嘅救恩。佢話你只要咧你哋一心相信主耶穌基督，你同你嘅家人就必然嘅得救。就係當日呢個獄卒即時嘅帶咗去屋企洗咗佢嘅傷口，保羅同埋西拉嘅傷口。好快呢啲嘅家人咧聽到保羅嗰個嘅傳福音，佢哋都當日受洗咧歸入耶穌基督，信咗主，全家都好快樂。呢個亦都係保羅咧經驗到咧神自己嗰個能力咧嗰個大能。今日好多時候咧我哋受到咧挫折，受到人迫害，好似保羅同巴拿巴咁樣，但係往往咧我哋咧基督徒或者咧我哋神嘅僕人、傳道人、牧師或者係一啲嘅宣教士、一啲機構嘅神嘅僕人，我哋有冇好似保羅咁樣去體會神既然係一個咁偉大嘅全能嘅神嘅時候，我哋為到佢國度受苦，只不過係一個神自己化妝嘅祝福。今生我哋要經歷神嘅大能，所以我哋會唔會好似保羅、西拉咁樣唱詩讚美神呢？當我哋受到人迫害嘅時候，弟兄姊妹，我哋見到保羅受鞭傷、受俾人毆打，我哋尚且佢哋讚美神，神就行呢個咁偉大嘅大地震呢個嘅神蹟。願意我哋受苦嘅時候，我哋更加讚美神，更加禱告感謝神，以致我哋要睇嘅係神嘅嗰個大能。呢個係一個化妝嘅祝福，係神要鍛煉我哋，更加叫我哋爐火純青。所以見到後期嘅保羅，佢經歷好多嘅災難，但係咧佢話我學到凡事嘅都能夠主嘅愛裏邊經驗佢嘅同在，以致冇人能夠將佢同埋神嘅愛咧再一次分割。佢就學會任何喺世上，無論嗰個挑戰、嗰個艱難，無論係乜嘢嘅事情、乜嘢嘅痛苦，佢都同神有一個緊密嘅同在，佢就能夠得勝一切，學到呢個最切身、最實際嘅秘訣。所以弟兄姊妹，今日我哋有冇呢種咁嘅，因為身經百戰經驗落嚟，我哋知道點同神支取能力之外，經歷種種嘅環境、種種嘅帶領，以致我哋生命可以好似保羅咁，將好多經驗寫低落嚟嘅時候，我哋就可以印證聖父、聖子、聖靈嘅大能。所以保羅唔單止講鬼醫病，並且咧喺當中傳講神國嘅道。試過有一次佢講道嘅時候，當佢整晚嘅聽保羅講道嘅時候，呢個少年人咧，佢太攰嘅時候，佢咧瞌着咗，結果喺第3層高嘅樓裏邊咧，佢跌咗落嚟死亡。咁當其時咧，好多弟兄姊妹好難過。咁保羅落去嘅時候咧，叫呢個嘅少年人咧從死裏嘅復活。所以當時咧，保羅同佢哋講，佢靈魂咧還喺佢體內，安慰嗰啲嘅弟兄姊妹。跟住咧，弟兄姊妹咧見到呢個少年人真係嘅去復活過嚟嘅時候咧，冇事啦。佢哋咧大大嘅得到安慰。我哋知道咧，無論乜嘢嘅情況，我哋見得到神都喺保羅身上，聖父、聖子、聖靈都可以藉着佢，亦都見到佢自己親自常常經歷到咧，好似聖靈嗰種唔單止係醫治講道方言智慧，神嘅智慧可以指示人做決定，解決困難危機，並且亦都有知識係負責做領導嘅，係聖靈幫助教會、幫助個事工、幫助機構，聖靈領導嘅恩賜。並且有啲人咧喺幫助人嘅恩賜，教師或者牧師嘅恩賜，係專係咧喺靈性上邊咧幫人去更加嘅懂得去親近神，藉着祈禱、讀經、敬拜，去同神咧同行。所以有唔同嘅恩賜，我哋見得到咧，保羅都喺當中咧去列舉出嚟。